好啦，跟住就下一個星座啦，係人馬座。人馬座啦嚇，今次唔唱歌啦，因為之前嗰幾集唱得太多。keep 住啊，會唱歌。OK， 好。咁人馬座方面啦，好。今年啊，2022年咧，可能咧未必有太大嘅機會可以表現到自己。當冇機會去表現自己嘅時候啦，咁側邊嘅人因為佢睇唔到你嘅好啦，或者你嘅優點啦，你嘅所謂傑作啦，你嘅成績啦，咁就會容易揞你啊，或者可能個感受上面覺得喂你好似冇乜成績喎，或者可能冇功課交喎，係啦，類似咁嘅情況會出現。所以咧，人馬座嘅朋友就會覺得成日俾人揞啊，或者會聽到啲咩説話咧，會令到自己所謂有啲唔高興嘅感覺。但是另外一邊廂其實人馬座的朋友他又未必會要跟你去拗嘅，他會覺得我自己可能個作風或者我自己而家自處嘅嗰個作風係咁，你中意講乜咪講乜咯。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點解會咁講呢？因為始終可能對於評論啊各方面咧，都係人哋嗰個觀感啊嘛。你完全不理的時候，除非你話你不用去可能年尾有個評估去看你加人工幾多啫。如果唔係，你冇辦法完全不理人感受噶嘛。咁所以在咁嘅情況之下，你點樣去追到或者可能去滿足到一啲影響到你工作嗰個流程的一啲人的睇法？我不用要求你做到很完美，但起碼令到對方對你的一些想法或者那個意見上面好一點，那就夠了。所以呢其實呢這裡譬如人家都希望你不要過分靜態，就算你沒什麼做或者可能你的工作比較平穩都好，都會不會可以有一點動動啊，或者可能有一點主動性啊積極性一點都好啊，那個意思。所以呢在個人物做方面就可以嘗試帶太正太精係啦，去幫一幫手，睇下咧會唔會喺嗰個試運方面咧都可以幫佢咧打支強心針，係啦，去更幫到手個意思。我記得太精咧，依個晶石咧，我哋喺之前嘅愛情篇咧，係都提過喎。係我應該係將佢同金髮晶去作一個短短嘅介紹，因為其實金髮晶就係比較幼細啲啦，咁太精咧就係嗰個含量係啦，太嘅含量比較高，同埋嗰粗身啲個感覺。但是通常個價錢都會貴翻少少，係啦咁嘅意思咯。咁又係因應翻自己嘅需要，大家考慮一下啦。冇錯。